好啊，呢個應該係排骨飯啦。哇！啲豉油淋一半喎，都堆得好碎，冇一大嚿筋嗰種感覺，幾好。又係做包裝嘅咋？係啊，中國包裝嘅啫嘛。其實用起身一樣嘅啫嘛。限購嘅以前，以前以前限購啊，依家喺往西嘅方向啊，廣州嘅最西面啊。去一個好耐都冇去過嘅地方，金沙洲。冇錯。好多移民嘅應該唔知呢個地方。係。佢係一個島嚟嘅。冇錯。喺佛山同埋廣州交界。係啦，共同管理嘅一個島。一半係佛山，一半係廣州。冇錯。咁啊，起到好多樓，包括回遷房啊、經適房啊，仲有政府搞嘅樓喺嗰邊。咁而家我哋行緊呢條路咧，如果平時翻工放工咧，就會大塞車嘅。咁今日星期日就冇問題。旁邊呢度係富力桃園定係咩？富力桃園啊，即係水廠啊。水廠。金沙洲應該係屬於廣州嘅最西面。係西北邊。算係。前面呢部車就小鵬啊。咁風騷。係啊，廣州嘅車旗。都幾好睇嘅，其實個樣。呢度就係金沙洲啦。呢邊都幾靚嘅。咁呢度咧係屬於白雲區。係啊，屬於白雲區啊。即係廣州嘅屬於荔灣區啊。呢度都係有地鐵站嘅，好似有2個站係嘛？沙貝同尋風江，跟住仲有而家新開嗰條12號線啊。都係經過呢邊嘅。都經過呢度。佢個始發站喺呢邊。即係尋風江有2條地鐵線，有好多住宅嘅。廣州嚟講應該都算平嘅啦。係。但佢又比較近荔灣區咯，旁邊就係。跟住啊，又望江咯，望江，即係比較休閒啊，鬧中取靜嗰種。嗱，前邊咧黃旗啦，睇唔睇到啊？黃旗又係另一邊嚟噶啦，因為黃旗就係又要過翻河噶啦，過翻珠江噶啦。哇，都好多嘢食噶喎呢度。係咯。沙茶啲環境好靚啊，啲舒服嘅。係啊。停車咧就唔同廣州噶。呢度咪廣州啦，市中心老城區咧，呢度停車好平噶，係啊！嗰啲月保咧，嗱，唔使錢嘅又有啦，一唔使錢嘅多咧，月保就平嘅。係住宅樓比較多。以前仲可以坐船過嚟，不過而家唔知道有冇。遊船河過嚟，反正係比較休閒嘅地方，即係唔似老城區嗰種咯。同埋比較新咯，嗱呢邊全部都係住宅樓，即係環境好鬼舒服嘅呢邊，因為佢係一個島嚟噶嘛，金沙洲島，40萬啊總價，哇平到，哇呢啲啊嗱呢啲，唔係呢度已經唔係廣州噶咯，唔屬於廣州。你鬼都係屬唔屬於廣州啊？有地鐵。但係都係同一個島上邊。係啊，嗱40萬啊呢一種。公寓啊，嗱呢啲，咁如果你話喺廣州，我又唔需要學位，咁其實幾好下噶，仲入住得幾高喎？梗係高啦，40萬，即係你想喺廣州話有個地方嘅，特別好似譬如話你即係要有個地方，又唔好話哇要買幾百萬一間嗰啲咁可以買。嗱你睇下入住率高到，全部裝滿空調嘅，住滿啊，梗係啦，40萬。但係佢呢種咧就係屬於公寓冇學位嘅。係啊，冇學位個證可能係啊，即係佢就可能會係商業水、商業電，但係都唔差得好遠。咁但係問題係，如果你所有都齊晒有晒學位嘅3倍，係啊，就係咁計㗎條數，就係咁啦。係啦，呢啲40萬咁，佢唔會住咗2年就叫你走㗎嘛。呢一種呢啲真係可以40萬，總價40萬起。咁你起碼係40萬啦，
跟住佢依度又近地鐵啦，嗱，底下又咁旺，好高入住率㗎。跟住你又可以又有地鐵又有商場呢邊，大型嘅超市啊，即係吉之島啊，伊昂㗎永旺夢樂園。即係物業費啊！即係如果你幫手賣到之後，3個鐘頭唔收錢啦，呢度停車喎。哦，3小時內不收錢喎。真係可以。電話號碼020啊，即係廣州啦，係嘛呢度？係廣佛交界啊嘛，廣佛交界嗰啲先至抵啊！哇，500蚊一個月到咯。終於嚟到啦！哇！呢度咧係好大㗎，即係大到咧停車位當然有啦，但係揾極都揾唔到啊嚇！適合嗰種即係你你譬如越秀荔灣，你成幾百萬㗎。係啊，仲要停唔到車咧。係啊，又有車位。好似前邊呢啲咁，40萬起，68萬平方，68萬平方係講佢個商業面積，唔係講間屋啊。咁但係咧，你睇總價咧都係40萬起，我算你60啊，俾到好未啊？咁啊，至於我哋咧就上嚟呢度飲茶，金箔天地應該係咁話，金白天地係嘛？都好多嘢食喎，後生中意嗰啲啊，冇就喺上邊咪嗱，嗰塊牌仲喺度賣車㗎啦。有觀眾就問：究竟如果要喺內地買車點樣？第一個係二手，第二個咧就一手咧去呢啲商場啊裏邊就有得買㗎啦嚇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有名創優品同埋喜茶咯。咁啊，我哋咧就喺前邊呢度門口入去。哇！嗰啲住宅樓幾多？係啊，呢度咧就係廣州啊，好多人喺呢度住啊。佢窪地啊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特別平嘅，同埋咧地方闊落啲啊，唔似越秀荔灣咁樣。哎呀，咁逼嘅，揾個停車位都話冇嘅。先頭我哋揾到好多停車位啊，行路都冇得行啊！係啊，講多啱啊！先頭我哋咪揸車咪經過咪見到呢啲咯，係啊，係咪？佢係公寓式嘅。啊，24小時為你服務。嗱，樓下又有螺絲粉啦，又有啊呢啲喜茶㗎啦，同埋咧樓下嗰個停車場好大，因為我哋先頭行錯地方走咗去嗰邊，又有星巴克啦，又有超市啦、大疆啦、超市啦、喜茶咧好多都有啊！我哋又坐低咗啦，咁喺呢度叫做鳳亭啊，鳳即係順德嗰個鳳啦嚇，鳳城個鳳啦，亭就庭院個庭。咁呢度咧就地理位置上劃分咧，應該係屬於佛山南海嘅嚇。咁但係咧，其實都係同一個島，廣州同埋佛山南海係共同管理呢個島嘅。咁有好多人咧係搬嚟呢度住，咁同樣係有好多人飲茶咧，其實都係廣州人嚟嘅啫嚇。要玩嘅呢度又有摩天輪啦，又有金沙洲夢樂城啦，隔離仲有甲皇世家啦。真真正正咧可以做到咧，金沙洲唔出去都好多嘢食，仲有啦天天順景啦，但凡呢個叫順景呢啲餐廳咧，都出品好好嘅。咧喺金沙洲啊，亦都會有1、2、3、4，原來係4個地鐵站㗎。沙貝、橫沙、陳風江同埋陳風江北。咁一接駁翻過去荔灣嗰邊咧，就有河沙站，即係大坦沙嗰度啦嚇。咁啊，有得地鐵站呢邊咧，其實呢一個角落咧就已經係廣州嚟嘅啦。咁其實喺我哋意義上已經冇分㗎啦。唔會話分啊！呢度係廣州，呢度係金沙洲嗱。譬如好似夢樂城咁，喺呢度行過去幾多分鐘啊？10零分鐘行我講18分鐘，揸車就5、6分鐘到啦。咁其實又係算翻係
廣州嘅咯。我舅父啊，平時咧如果冇陪阿爸阿媽翻去肇慶啊，或者佢有啲生意要傾啊，要有事情要做嘅，其實佢就翻嚟金沙洲住嘅嚇。咁啊呢邊咧停車又方便啊嚇，如果你唔怕嘅咧，隨便喺條街度停就得㗎啦。即使要俾錢咯，好似先頭咁，我哋去嗰個停車場咧，先頭喺樓下兜咗好耐嗰個咧，頭3小時係唔使錢嘅，仲平過芳村啦，西朗市場啊，頭2小時唔使錢啦，5蚊頭2小時5蚊。呢度啊，如果揸車翻去我哋屋企咧，只需要20分鐘就到，當然係唔塞車啊，一個前提係。咁你慢慢開翻到我哋屋企20分鐘，食咩啊？當埋中飯一齊食㗎咯喎，應該係嘛？先咧佢哋嘅茶市菜單啊嚇，朝頭早8點半到2點嘅，咁即係直落啦。咁啊茶位咧就6蚊位咯，功夫茶就8蚊。咁佢哋有個新品推薦喎，嗱呢啲咪就係點心咯，係嘛？撈瓜苗啊，雞腳啊，小慕斯啊，哇！到節假日咧係會再加收1蚊㗎，所有點心。啊，南乳脆皮粽、清香養生艾糍、香煎墨魚粟米餅，呢啲有趣喎。愛馬仕流沙包，睇嚟佢老闆咧係好中意，即係呢啲名包包㗎嚇。呢個蘋果包咧就好似蘋果一樣，黑松露菌、黃餃、雪茄炸牛奶係咩先？雪茄咁樣嚇，紅油抄手哦，鬆糕夾油角嗱，早幾日我哋食過啦。嗱呢度又有啊，家鄉貧葉角，咪啊幾多好有創意，貧葉角貧婆係葉包住一個角，咁仲有呢個油炸鬼，你又真係睇唔出喎，睇唔出。仲有豬油撈麵添，又諗住食埋中午飯㗎啦喺度，有冇蒸飯嗰啲啊？有一個講到係順德菜，梗係有啲順德魚皮角、時菜牛肉丸，呢個就唔順德嘅。仲有蒸排骨、蒸大腸、缽仔排骨飯有啦嚇，荷葉糯米雞有啦嚇，附下牛腩麵都有，都幾多嘢食啊！牛腩麵都喂，牛腩麵啦嚇，係啊，好耐未食過牛腩麵啱，有道理。屋企啊仲有啊，唔好啊，叫得牛腩麵啊，唔叫腸粉。先頭我見到啲腸粉都幾好啊，巢皮嗰種，然之後好大碟嘅嚇，酥皮菠蘿包又有嘅。先頭見到都有客人點一個菜汁牛肉包。呢邊就已經係午市嚟㗎啦，羊排、冰川茄呢啲係寫埋價錢咯 ，OK 啊。芥末蝦球哇！另外咧，真係諗唔到啊！嗱，而家大家睇幾點鐘啦，仲要等位喎。咁啊，係可能星期日咧，而家又唔使去補習咧，咁啊，跟住就飲茶，瞓晏咗嚟飲茶咯。番禺啊，係喺廣州老城區咧，越秀荔灣咧，大家有冇見過我揸車咧？冇。甚至乎咁講啊，喺老越秀自己好熟悉嘅有啲路咧，揸車我反而唔認得路，因為眾所周知揸車咧，你見到嘅嘢咧，其實係記喺個腦裏邊咧，係同行路係有好多唔同嘅。我哋由中山八開到去中山七，開咗半個鐘。係啊，之前咪有一次啊，開過去中山八開中山七開半個鐘，人真係傻咗。係啊。但係喺呢度嚇，呢度係廣州同佛山嘅交界啊，就完全冇呢啲事情㗎啦。係啊。好開嘅。停車位又方便，其實影響最大嘅就係停車位啊！不過先頭我哋見到咁3個鐘頭免費，我都已經睇唔到佢月補幾錢啦，相信亦都唔會太貴。我哋睇都係900蚊2個車位啊！900蚊2個車位啊！哇，係黃大仙嗰度900蚊2個車位，芳村有啲仲平嘅其實，因為我哋講緊嗰度係室內嘅，唔係戶外嘅。咁你話去到中山有冇250嘅？通地都係啊！總之我哋今次去到中山1分錢都未俾過停車錢。啊，好又嚟講樓價啦，最中意講樓價㗎啦嚇。咁呢度咧呢個萬億廣場，哇個名幾好聽。嗱，先頭我哋咪喺樓下睇見話60萬起，係咪60萬？40萬起，嗱咪就係呢啲咯。係啊，咁啊大多數都係呢啲價錢啦。咁我是但撳一個
切中少少㗎啦。咁佢係複式嘅嗱，有2層嘅。咁啊，嗰個2樓望落去就咁樣嘅。咁佢係2手嘅，但係咧連埋複式嗰部分咧係77平方米呢啲夠住嘅。哦，唔係喎，佢仲要唔係公寓嚟嘅，佢係住宅嚟㗎。嗱，呢度寫住㗎嗱。可以啊。住宅嚟嘅添喎，咁即係同公寓有唔同性質㗎咯噃。係啊。一直以為佢呢個係公寓嚟嘅，其實原來唔係住宅嚟㗎。即係譬如你話喂，你翻到嚟你都想話住得企理嘅。係啊，嗱，佢呢度有寫，咁當然實際情況以現場實際為準啦嚇。唔好我講咗係住宅，到時唔係又揾我唔關事，我都係打開同你睇到嘅係一模一樣嘅。隔離呢個啊，星港城，哇，仲平添，29萬㗎，呢個都係住宅嚟㗎。咁但係咁樣啊，大家記住啊，唔好我淨係話我淨係講好嗰啲，佢係南海啊嚇。覺得咧，如果係南海咧，就等於廣州嘅公寓啦。首先你唔需要學位嘅，好似我哋咁，我哋上一集都同大家講過，我唔需要學位嘅，再整個學位俾個女去讀書，定係再生到個細嘅去讀書，笑死人咩？咁第二個有證喎，呢啲有房產證喎。同埋咧，即係好多人啊，你又唔想話住嗰啲咧，好逼好夾，荔灣嗰啲，即係清朝嗰啲啊。係啊，清朝嗰啲屋就真係唔係好啱啊。係啊，即係開個窗啊，睇到隔離裝佢沖涼嗰啲啊。就有人裝沖涼嗰啲啊，話望過隔離中海金沙灣，幾乎係呢度最靚咁滯嘅幾個樓盤嚟嘅，就係喺中海金沙灣。一變翻廣州個樓價就係咁啦。咁你揀咯，係咪先？130萬啊，最平嗰間已經係130萬啦，係咪？哦，唔係喎，佢都係屬於南海嘅喎，中海金沙灣係啊。只有地鐵嗰2個站係。仲要樓價係貴，樓齡係長啲嘅啫喎。會，咁就係要識揀先得咯。咁中海個牌子靚啲嘅，嗱又睇下廣州嗰邊啦。翻嚟地鐵站啊，廣州呢邊啦，已經廣州啦。120萬舊嘅，咁其實120萬都唔係接受唔到嘅，95年樓齡，不過就都唔係接受唔到，咁啊呢個就係啊，係啊，嗱60方100萬，睇下啦，先頭我哋睇到嗰啲咧，唔好講10幾嗰啲先，唔好講嗰啲40嗰啲，同呢個比，呢個仲細啲啲咁多，不過就廣州嚇，樓齡再舊好多，咁但係先頭我哋睇到屬於南海呢邊。其實就係隔離啫嘛，新淨啲，同埋價錢一半喎。最緊要有得揀。係啦，所以咧，其實大家睇我哋影片咧，係最緊要有得揀，呢個就係成件事嘅精髓啦嚇。譬如話，我有錢，我梗係揀啲200幾萬㗎啦，係咪先做乜嘢啫？你有得揀，咁又冇啊，10幾都有得揀係嘛？試下咧，一個送上嚟嘅就係牛腩麵。哦，佢係用呢種蛋麵，有少少似我哋去到財福嗰種啊！哇！我哋尋日先至買咗麵同牛腩，係啊！我要翻去煮下先啦。要翻去煮啊！屋企仲有好多餸啊！開心心咪有得揀咯，有得揀咪開心心咯，係咪？即係你好似香港咁樣一樣啫嘛，你而家可以翻嚟揀。可以翻去深圳買餸係嘛？可以。你有得揀先。係有得揀啊嘛，最緊要。第二個送上嚟咧就係煎餃啦。咁啊都幾靚嘅喎，前咧就係我嘅牛腩麵啦，24蚊8咁啊，呢度係半碗嚟，一半老婆夾咗佢啊嚇！喺廣州市中心揸車過嚟20零分鐘，有個咁大嘅環境，其實都幾舒服㗎啦。就算喺外邊住嘅人咧，有時候入嚟飲餐茶都唔係話好麻煩。再退一萬步，就算坐地鐵咧都 OK， 因為咧翻到去西關嗰啲咧，即係老字號還老字號咧，但有2樣嘢咧，即係我自己都係唔中意嘅。第一個咧係可能會有人食煙仔嘅，咁啊冇辦法㗎，係咪？路城區係咁啊。呢度咧就露台吸煙嘅嚇。第二咁啊，梗係細啲㗎啦，逼傑啲㗎啦越舊嘅越係咁嘅，清朝啊咁啊嗰間屋，咁啊呢度咧就闊落啦，個牛腩食起身都可以啊，啲麵好食係咪？老婆話啲麵好食，試下啲鹼水麵，爽口鹼水麵，同埋唔會太硬，幾好呢個，少少似財福，甚至我覺得呢個麵咧麵底啊，好似仲好過財福嗰啲啊，係咪？
財福嗰啲冇咁滑，即係財福嗰啲已經好好嘅，即係起碼我中意嗰種。呢個好似仲好。咧呢度啊揀茶仲好有趣嘅，你可以揀功夫茶，功夫茶貴啲喎，你又可以揀普通嘅茶位，啊真有趣喎呢一樣嚇。好嘛？呢個應該係排骨飯啦。哇！啲豉油淋一半落去。淋啲一半。少少淋喺飯面定係豉油排骨冇所謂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想先試下個餃子先，咁鬼大隻，好耐未食過煎餃啊！哇！張台夠晒大嘅，呢張台逼住啲坐8個人，都唔逼住啦，都。其實都唔逼住。係啊，仲要最細張台嚟嘅喎。煎餃，佢個皮厚嘅，但冇爆開。但係即係都係算薄嗰種㗎嚇，所謂厚嘅比嗰啲好薄嘅要厚嘅。咁另外咧，裏邊嗰啲餡料啊，係韭菜唔會太鹹，佢好鹹啊。有啲好鹹嗰啲我唔講呢個啫，好鹹大家聽得明啦，唔會周圍講話佢唔識嘅咁鹹我都寫咗㗎，係咪？有汁嘅，呢個唔算太鹹，裏邊啲餡料。有時咧，啲韭菜餃裏邊咧，佢可能想為咗多汁啊，落多啲鹽咁，滲多啲水出嚟，我唔知係咪啊。但係呢個就唔係啦，嗰啲豬肉都剁得好碎，冇一大嚿筋嗰種感覺，幾好。同埋有啲韭菜餃裏邊咧得一嚿肉，同埋個皮好似係互不相干咁樣，佢呢個都唔會繼續食，有汁㗎佢。佢係咁樣煎嘅，蒸過先煎嘅。蒸過先煎嘅，梗係㗎啦。真係啊！生煎到時唔熟啊，好睇到咩咁啊！我真係試過食過唔熟嘅。係啊。其實你要蒸熟咗再煎嘅。點埋嗰啲辣椒醬仲嘢味。我點咗4個點心喎。有啊。我仲有個煎堆仔嚟緊。佢裏邊仲有啲沙葛都切得夠細粒，有啲沙葛咧好鬼硬啊，整得呢個又唔會。最後連呢個煎堆都嚟埋啦嚇，我個飯都未食，有餡嘅喎，以為係成個一大個咁嘅。係炸起一個嘅。係一個圓嘅波。一個圓嘅波嚟㗎，現場整㗎。但係就上嚟就已經。呢個又有餡嘅。剪開咗，佢可能要後邊啲師傅先識得剪啊嘛。可以睇下咯，呢啲唔知係咩餡，可能唔知咩餡。我試一嚿啫。你等落口啊嚇，後果自負啊嚇。哇！咩餡啊？芒果會唔會係？甜甜地啊！甜甜地，咁至於我食飯啦。好似嗰啲菠蘿包嗰啲。佢呢個係蒸飯嚟㗎，我係蒸好啲飯，然之後應該係蒸好飯先至將嗰啲排骨擺上面頭嘅，攞龍排骨咁啊吸上去咪係咯嚇。蒸過嗰啲飯就，所以咧睇上去啊硬淨啲。早幾日都同大家講過啦，蒸過嗰啲飯咧，咁啊會乾身啲，係咪？嗱呢個都係啦，但係又唔會有煲仔飯嗰種熱氣嘅。嗱嗰啲飯咧咪黐住喺上邊㗎嘛。喺呢度啊？咩10幾啊？13蚊啊！哦13蚊8咯，嗰個煎堆我食緊呢個排骨飯就最貴29蚊8，都幾多啲排骨嗬。佢係先頭我食嗰嚿就冇骨嘅，好多都係有骨嘅，近軟骨呢部位嘅，肥瘦相間嘅。食起身啲飯都幾好，唔錯。你可以要蒸排骨咁啊，又可以要排骨飯。最緊要有得揀咯。蒸排骨同埋排骨飯，鳳爪排骨飯。仲平啲啊！蒸排骨好似仲平啲，食多就廣佛比較多嘅。佛山啊，南海順德，喺呢個交界地方咧，我哋而家呢度就係個交界地方，乳鴿都有得食嘅。譬如我去順德，我坐地鐵又得。去南海我坐個地鐵又得啦。嗱，遲啲地鐵開埋去中山，差唔多噶啦。係啊，好，最後咧就以呢個結束嘅老婆話好好食，我就搭夾件大嘅，表面有啲芝麻嘅，中間有啲餡料，今日點都可以啊！黃色嘅一啲醬，仲好食過喺中山係嘛？個人口味啦，呢一餐啊，或者呢一餐，即係啲出品啊，好軟腍腍嘅，食起身熱嘅，都係炸出嚟㗎嘛。中間係實心嘅，咁裏邊啲醬汁係啲水果，但我食唔出係咩，可能啲混合咗嘅果醬啊。嗰餐好食啊！夜晚嗰餐。係啊，夜晚嗰餐。又抵食又。至於2次飲茶咧，乳鴿就好，
其他咧唔好講唔好啊，普通啦，中規中矩啦，中規中矩。即係唔會令到你有意外驚喜。咁但係中山乳鴿係應該係要好食噶嘛。乳鴿但係比佢嗰間好食嘅都大一樣。幾好食，唔好油膩啊！大家睇下下邊嗰張紙就知道啦。咁有少少油梗係有嘅。最好食係邊度？係呢個角呢度啊，咬到最後好好食。咁至於佢中間嗰啲糖果醬咧，佢又唔係太甜嘅喎。唔係太甜，唔係話嗰啲甜到漏嗰種嘅喎。可以最終埋單98蚊2毫啊！今日一個節假日，咁啊貴少少都正常，而且唔係嗰啲平價茶樓嚟嘅呢度，環境坐落都真係幾舒服嘅。食飽飽最終埋單100蚊有找嘅，100蚊有找唔算貴啊！咁啊呢個商場就都仲有好多餐廳嘅，即係金沙洲啊嗰啲商場咧就實在夠大啊！話不過上邊喺度流水啊！客家菜，咁啊隔離咧就烤肉，呢邊就排隊，係啦。裏邊咧你咧諗唔到11點幾就已經要排隊。呢邊順德菜就梗係冇嗰邊飲茶咁火爆㗎啦。鹹魚，唉最中意飲茶啦。咁大家見到啊，點解我哋成日去飲茶就知道點解我哋成日去飲茶啦。唉，其實想坐下傾下偈，飲下茶。係啲餸菜又唔使話好矜貴嘅，係一個社交場所中意玩下手機。咁你一家人坐埋一齊，唔係個個都講到好興起咁啊！有時候可能講啲沉悶話題咁啊，我睇下個電話啊，咁啊就咁樣打發時間，大家坐低聚一聚咁嘅啫。最主要即係你啊，譬如好似我哋咁嗱，90蚊2個人，都食唔晒。食唔晒？你如果你叫少個，你仲平啲，即係可以幾十蚊可以食得到。係啦，有平有貴啊嘛。咁啊係，後生梗係中意食呢啲㗎啦嚇。咁啊韓國烤肉咯，都幾企理喎裝修嚇，幾靚喎。商場都係呢一種菜式，咁呢度係可以用明火嘅呢個商場，生嗰啲都可以嘅。酸湯火鍋，食餃子啊！叔叔幾高興，係咪？呢啲係咪你哋想要嘅晚年生活啦？幾高興！同啲小朋友咁食下嘢，志不在啊！嗰嚿肉有幾好食嘅，全部都係餐廳嚟嘅喎。前邊都係喎，椰子雞喎，同埋呢個又係火爆喎。呢個食咩啊？呢個食泰國菜啊！都係食依間喎，係啊，反而係現包餃子啊，嚇！話現包喎，係啊，現包嘅喎，睇住佢包嘅喎。川菜添，都多人嘅喎，都坐到7、8成啦。跟住工資就係咁咯。主管樓面主管6500，都仲寫住拒絕粵西菜喎。點解？我呢個粵菜小館唔係辣菜，我以為辣菜添。豉油雞，我有仲有茶餐廳啦，港式茶餐廳啦，同埋隔離仲有陸運茶居啊。怪唔得呢度咁旺場啦。陸運又係。陸運茶居又係排晒隊喎，唔係西北菜，呢個係港式茶餐廳。隔離先至係陸運茶居，咁樣排隊咯喎，我真係諗唔到啊！呢啲開心啊，食得幾多人？排到幾時啊？哇！呢個都有添，呢個咧裏邊裝修好別緻嘅，個名就叫綠茶餐廳。咁裏邊咧就係嗰啲唔知係咪叫光節嗰邊嗰啲裝修啊？裏邊有晒燈籠咁嘅。呢度主要食裝修嘅。東坡仔牌即係咩意思啊？唔識㗎嚇。但係裏邊環境就好與眾不同啦，只能講係有裝修到咁靚啊嚇，有個艇咁嘅喎。係啊，哇龍井咁喎，仲有呢個8人大台咁咯喎。哇，仲有棵樹真定假嘅咧？唔知啊，現點現做咁啊佢話嚇。
係唔知。隔離仲有泰爾酸菜魚啊，不停叫緊咪啊，旺喎。我寧願泰爾酸菜魚好過嚟，如果先能好過嚇，都係咁係，起碼有個鑊啊嗱，你見到啊嗬。姐煲啊，呢個喺深圳見過啦，係啊，就佢話係廣州排隊王嚟嘅嚇，應該係呢間啦嗬，都唔算多人喎。嗱嚟到廣州咧，就叫做深圳排隊王啦，咁啊係啊，我見過啊，佢喺深圳真係好多人排隊㗎嚇，呢個係真嘅，呢個係真嘅。小朋友打機啦，即係所有娛樂咧都喺晒呢個商場解決到喎，同埋仲有呢個食田雞嘅。蛙小鴨其實廣東人唔係好太抗拒食田雞㗎嚇，但係裏邊唔算多人喎，辣嘅因為係中意係一回事，但係有譬如對面呢個蹺腳牛肉會唔會係四川嗰邊咧？唔知啊嚇，會唔會係辣嗰啲咧？落山味咁即係四川啦嚇。蹺腳牛肉喎，同一個集團㗎係嘛？又係呢個9.9，一模一樣咁嘅啲裝修，個風格啦，連個牌一樣，除咗個名唔同。係啊，電影院咧，呢個係咩啊？包仔文啊，都係先樓嗰幾間好啊嚇。飲茶嗰兩間最多人，係咁就有日式料理前邊呢兩度，我哋落樓啦。上啊，一間都冇。係而家有翻啲粵菜好啲啊嚇。即係有一仲可以飲個茶。咁啊外地菜都肯定會有㗎啦，呢個就不嬲都有㗎啦。呢個係食咩啊？陳14哦，蘭州牛肉麵，呢個湖南粉，多人嚇，現場拉嘅，咁你唔食都可以睇下佢整嗰啲粉㗎啦。其實咧唔辣咧啲粉幾好食嘅，佢哋啲粉好滑嘅，不過唔辣唔食得嘅，你都要落少少辣先得嘅，冇辦法嘅。呢個係食牛肉麵，成個餐有咁多嘢食。28蚊一個麵咯。28蚊一個麵，仲有啲配菜。特色小菜係3選1啊！哇，咁都唔平喎。係啊，99.9就有咁多麵咯。嗰啲麵係6種麵都有啊。食到飽到咩咁？係啊，幾蚊又係。或者蘭州牛肉麵22蚊，呢間啊多人，呢個係東北延邊風味啊，即係佢好似嗰啲韓式拌飯嗰啲咁樣咯。拉埋個購物咁啊，跟住就過嚟呢度繼續食咯。而家啲商場好喜歡咁樣喎，即係超市啦，去超市行下嚇。因為呢度金沙洲咧，可能外地人多。所以有好多呢啲辣菜係商場，咁啊周圍行下逛下啦。呢個係洗衣液，40蚊咁大支啊！呢個仲勁20蚊。澳雪係邊度嘅牌子你知唔知啊？江門。唔係澳門咩？我原先都有人澳門。哦，江門嘅要買啊？係啊，可以睇下。係啊，唔係生產一定唔會係澳門嘅，點會喺澳門做？哦，肇慶啊，佢個廠喺肇慶。間唔同㗎。全部都係賣紙巾平嘅。哇！前邊嗰個水仲勁啊，綠色嘅平啲嗰款嚟嘅，農夫山泉，15蚊9，即係16蚊啦，我當係2箱啊，即係2組啦，佢哋會叫，應該係12，即係24支，15蚊9就24支嘅。又係呢個咧。都唔貴啊！農夫山泉，不過車裏邊有好多咁啊麵啦。買啦！車仲有未飲得晒。咁啊唔好買啦！仲有大桶水16蚊9。超市呢度唔算話勁多人喎，可能呢度附近商場多。賣啊日用品啊咁啦都係。咁佢呢度啊唔似有話熟食區嗰啲嘢睇上去，咁咪樓上咁多餐廳咧都唔使熟食區啦。呢個係咩啊？兒童牙膏啊，9蚊9啊！仲有呢個牌子賣添啊，風花上海嘅係有時嗰個雪花膏16蚊有找，記得以前阿媽最中意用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後來咧就用呢個咯，夏士蓮威水啲啊。咁到依家咧就用傲雪啦，國產又唔翻喎。毛巾仔10蚊一組。
啲小朋友用啊，攝喺個背脊嗰啲嚟啊嘛。呢啲應該唔得。廣東省凳呢啲就係、即係嗰啲大排檔咧，嗰啲凳咧。咁啊，又或者如果你有個好大嘅陽台，你就可以買一張啊，喺度坐下。種呢一種冇嗰種咁靚嘅。我老豆啊，10幾20張啊。係嘛？咁有人嚟咪可以咩咯？就坐呢啲啊，啱。因為佢放埋咧就一棟。就唔阻埞。冇錯。買咗個呢啲係嘛？哦，擺嘢好喎呢個，咁樣。裝咁嘅薄石。係咯。呢個係50蚊，你買幾錢啊？呢個邊度50蚊啊？140。139哦，係喎，下邊寫住。好薄削，裝到啲咩咧？唔係，佢好多層嘅。可以自己砌啊嘛。自己砌。你中意砌2層、3層、4層都得噶嘛。係啊，唔係呢一隻。仲有好多儲物箱，呢啲係拉出嚟嘅。放嘢連落去啊，咁衰。係啊，唔係佢表現俾你睇啫係嘛？即係嗱，放得落個面咁，包魚叉添。要買呢啲咩？話都20幾蚊嘅喎，呢啲唔平。仲平嗰啲，仲貴過而家家私。係啊，仲貴過而家家私。部分仲買個杯嚇，佢可以啱啱擺落個書包。呢個牌子都好靚嘅，富光啊嘛。係啊。而家國內啲牌子係越嚟越靚，越嚟越貴嘅。就話買咩嗰個叫乜鬼嘢我以前？韓國嗰個咯。韓國嗰個啊。係啊，唔記得名啦。舊水啊！係啊。你買翻啲中國產嘅咪平啲咯。咩都有㗎啦，呢啲可以沖茶嘅，嗱喺上邊沖茶，一樣嘅2個，粉色咪紫色咯。紫色好深。冇白色啊嗬，8蚊平啊，但係又細隻咗頭喎。呢隻可以喎。嚇，但個牌子未聽過喎，但係又唔夠膽啦。啲三角形啊。哦。佢呢度有個三角形咧，嗰個數字越高咧，就代表係越好啊。係嘛？係啊。呢個係幾多啊？佢係塑料嗰啲標誌嚟㗎嘛，熱性㗎啦，你呢啲有。呢個58可循環啦，呢個三角形。我真係可以用到好耐喎。係啊，即係嗰個標準越高啊。咪就佢咧，唔好諗啦。即係嗱，佢呢度都有㗎嗱，唔係即係咁樣講話俾人知。塑製品。係啊。一次性使用。有個三角形寫住啊嘛，佢如果係三角形入邊嗰個數字越高咧，就代表越安全咧，又或者。越好係嘛？可以咁理解啦嚇。行咧就係賣嘢食嘅，咁啊呢個區域就係賣嗰啲包裝食品嘅，龍眼乾都有啊，啲龍眼賣唔晒就做乾㗎啦。面嘅，好似一座山咁多。不過都未必係啊，有啲都，不過今年先出啲龍眼。乾都有賣喎，43蚊8，好多芝士啊。啤酒啊，豆腐花啊，呢個豆腐花賣幾錢啊？3蚊貴啲喎，平時買過10蚊4杯。上邊係綠豆沙、客家佬，似一座山咁嘅芒果乾，一座山咁樣。零食翻去咩？連綠豆餅都有喎，嗱，係嘛？梗係嗰日喺中山啲杏仁餅底啦。咁梗係啦。即係如果你哋去開中山，你可以去嗰個張溪市場啊。係。入邊嗰啲杏仁餅13蚊一斤，好香杏仁。嗰日嗰個食晒未啊？張溪市場買嗰啲，攞翻去。攞咗翻去啊！我就話好好食啊！好好食係嘛？我細佬佢哋都話。佢話最撩到咩咁都話好食。係啊，佢話好香口。好香口。我哋而家食緊嘅咧就係喺嗰個咩惠贊嗰度買嘅。惠贊嗰啲就鬆化啲。鬆化啲冇咁硬。冇碗嗰種感覺，嗰隻就杏仁粉多啊。杏仁粉多。嗰個第一檔嗰個張溪市場就夾肉係咪裏邊？係咪冇？有冇夾嗰啲？杏仁入邊夾杏仁。哦，杏仁粒。酸牛奶賣喎，所以使唔使買啲酸牛奶咁飲啊？10蚊3支，不過一陣就冇嘅。仲有一包包嘅牛奶咯。糖啊！咁啊，梗係冇美國嗰啲咁平咯。係。講到牛奶就一定係㗎啦。呢個唔計點計，你都係。唔夠外邊嗰啲平嘅，係啊，平過水啊嚟。係啊，係啊。嚟睇雪糕仲有飛魚脆皮啊，9蚊9一盒，有幾多支啊？4支2蚊半，合理啊都，可以喎。橫掂我揸車買盒啦喎。唔會溶嘅，有嗰個冰㗎嘛嚇。
考慮過啦，其實冰就喺隔離嘅，佢話怕個女太肥，所以唔買，都啱都啱嘅，5蚊5個2蚊1個。哦，呢個伊利嘅，買過而家食啊好啊，呢個伊利嘅，呢個全部都係伊利嘅，冇咯。哦，隔離有雀巢5樣。哈根達斯都有啊，24蚊咯，貴啲啫嘛。呢個係邊度做嘅？咁啊，梗係中國做㗎啦。買原材料喺法國運嚟㗎，喺中國又係做包裝㗎咋。係啊。中國包裝㗎啫嘛。佢因為佢係稀奶油啊嘛，貴係貴喺嗱，稀奶油、濃縮、脱脂牛。啊，貴喺嗰個原材料，唔係貴喺個盒嗰度㗎嘛。係咯，標個牌子係個牌子。稀奶油啊嘛。呢個咧？呢個都已經係雀巢嘅水。有啊。哦，即係佢就冇水。稀奶油同植物油啊，打邊爐。哦，明白。所以個價錢咧爭咗差不多3倍啦。即係貴啊，有貴定冇錯，呢都係冇買㗎，太肥啊唔買，啱嘅。呢個同山姆嗰個一模一樣樣嘅喎。你睇配料表。裏邊係嗰啲乜嘢嘢？咩啊？水、青檸汁、白砂糖。係啊，好多嗰啲咩黃原膠啊、瓊脂啊、維生素 C 啊。瓊脂都冇問題。但係山姆嗰隻就係得個一種。係咯。係咁啊！你要睇配料表，好似啱先嗰啲雪糕咁，哈根達斯係稀奶油，你普通嗰啲係植物油。材料貴得有道理，同埋佢做個牌子都值啲錢嘅，都唔止啲嘅。喺外國啊平到咩嘅？係啊。外國唔知係咪用稀奶油嘅？係啦，不過外國唔會用呢個名嘅，同埋每個地方嘅名都唔同㗎。佢係法國進口。係法國進口㗎嘛。呢度都有熟食區嘅，咁你咪揀咯，豬仔都有得食嘅。呢種生蠔賣添啊，3蚊8一隻啫喎，唔湯嘅。1蚊1啊！哦，咁樣一袋，呢啲有冇膏嘅咧？有膏㗎啦。有膏啊！你想買呢隻？唔買啦，唔好食得多，怕尿酸高。熱鬧喎，呢個區域最熱鬧呢個區域喎，喺度賣雞啊，現湯添啊，好似仲要係嘛？哦，唔係現湯，係湯好咗擺喺度。斜對面嗰度仲有現切牛肉，都係好多人買啊，揀啲豬肉。咁咧唔係要去市場㗎啦，尤其而家咁熱嘅天。打海鮮啊，鮑魚、波士頓龍蝦都有啊，168，識喐嘅，又或者啲九字蝦嚟嘅。瞓晒覺嘅。喺呢度咧都係會有外國人，我已經見到2個。先頭有一個非裔人士啦，咁啊後邊先行過咧有一個歐美嘅啦，係有外國人㗎嚇。佢哋好中意喺呢啲區域住啊。嗱，講下古仔啊，以前咧廣州足球最勁嘅時候咧，咁啊許教授咧就當時係未有地喎，即係未有專業足球場訓練場啊。咁啲球員喺邊度訓練咧？就係喺濾水嗰度訓練嘅。訓練完之後咧，咁咧啲球員咧就喺呢度附近住㗎。咁啊去嗰個草地度 BBQ 啊咁嗰啲咯，巴西人啊好開心啊，生活得好自在嗰種感覺咯。仲有豬肉賣添，究竟同市場價錢爭幾遠咧？豬肉呢樣嘢其實係唔會爭太遠嘅咋嚇，係唔會爭太遠嘅。咁除非一啲唔同嘅種類咯，因為佢係集中屠宰㗎嘛。好，面前呢啲係，後邊嗰啲就豬骨煲湯。又得，明嘅家庭主婦又喺度揀豬骨啦，梗係買啦，煲湯好啊呢啲，要幾大個肉夠肉，有肉有骨咁啊最好食嘅啦。老細又會斬嘅，嗱隔離阿姨都係咁揀啊，冇得輸㗎呢啲。前邊又有榴蓮賣咧，會睇下先啦，唔買都睇下啦，17蚊9即係18啦。多人揀嘅喎，太大個啦嚇，唔買啦。哦，小朋友都中意食榴蓮，幾好。
沙洲呢度咧咩都大㗎，商場又大，呢度係其中一個商場。以前有人叫我嚟呢度行下，我都係嗤之以鼻。後來咧而家知道啊，唔係嘅，唔係話嗰啲咧啲牌子你從來未聽過嗰種啊。後邊啊呢幾個牌子，大家都耳熟能詳啦，都唔係嗰啲翻版貨啊，係嘛？同埋真係好多外籍人士喺度居住生活㗎，啲人就係追求一種比較放鬆嘅生活啊。係啊，同埋工作嘅時候就努力工作。面前呢度咧就係先頭所講嗰啲平至40萬嗰啲屋咯，咪就係呢啲。咁啊有啲再平啲添，就係呢一堆嘅。呢一堆有40萬咁樣，可以啊。仲要佢唔係公寓嚟喎，佢係寫住宅㗎喎。係啊，其實公寓都冇問題㗎啦，我覺得。不過唔同，呢度係佛山嘅地嚟嘅嚇。其實用起身一樣嘅啫嘛。限購嘅以前，以前仲係唔使限購，以前限購啊，依家唔限購嘅。而家唔限購啊。冷氣機全部入滿的嘅，就40幾、70啦，有啲係啊。咁咩生活配套都齊晒啦。嗱喺前邊一路行翻出去就係先頭我哋飲茶嗰個位置，我哋去嗰度攞車咯，幾旺。呢邊啊又唔會話好多人好密集，哇！你好似天河咁啊密嗰頭。係天河又太密，天河遊客多。遊客又多。幾好啊喺呢度，就係離地鐵站遠咗啲咁多。係啊，你近嘅又唔係呢個價。啊，近地鐵站又唔係呢個價㗎啦。商場有幾多奶茶店嗰啲啊？咁你呢度打下躉又得，上去飲茶打下躉又得，買手機又有啦。呢度仲有機動遊戲添，啲小朋友喺度玩。一落嚟就係餐廳啦，啊飲茶，同埋咧仲有啊，先頭我哋飲茶嗰度啊，其實上去樓上仲有個空中花園㗎，係嗱鳳庭酒家就喺嗰度上去5樓，咁啊就係我哋先頭飲茶嗰度空中花園啊。仲有酒吧喎，咁啊而家日本阿伯梗係唔酒吧啦。美式漢堡牛肉，手作美式牛肉漢堡啊！重新讀過啊嚇，飲酒嘅周4女神之夜，食西餐嘅，我仲有咖啡飲添，幾有趣喎！集市嚟嘅，不過睇嚟今日冇乜人啊，梗係入商場行㗎啦嚇。我哋都係時候翻去㗎啦嚇，悠閒嘅一個朝頭早，而家1點鐘，正。附近咧仲有好多商場啊，好多玩意嘅。呢度咧只不過係冰山一角嚟嘅啫，斜對面仲有呢個好有趣啊，叫浪險侯廣場啊嚇。大家知唔知咩叫浪險侯啊？行天橋過去對面咧就買家電啊，即係嗰啲電器嗰啲啊。對面京東家電又有啦。仲會有好多宵夜檔到夜晚黑，金沙洲啊嘛，梗係多㗎啦，好熱鬧喎聽講，即係仲係坐喺路邊嗰啲咧。不過而家咁熱冇人坐路邊可能。咁你話譬如你話用2隻腳行，咁你梗係就唔合適㗎啦呢度啊，一定係龍津路嗰度啦。行幾遠你都仲有得食啊！呢度咧就主要係集中喺商場。但係你話龍津路你想話住得好啲，咪真係艱難。難啊，好貴。係嘅，難啊，好難。好識玩識食嘅澳門人啊，揸埋車上嚟呢度。翻到嚟就大塞車嘅咯。係啦，唔算大塞車，小塞車先咯。塞車咯，同埋好密集逼夾咯。嗱，都係住即係呢種樓咯，即係嗰啲90年代嘅樓咯。係啊，嗱，你話喺市區點揸車喎？係啊，同埋冇大商場咯，同埋冇得即係好難啊開啫。即係你諗住啊，揾個週末放鬆下咁。就冇㗎啦，你唔喺市區，楊濤廣場已經好難得有一個㗎啦。係啊，所以佢做得起咯。係，但係你話咧要方便翻工，咁啊確實市區就方便。你話嗰度咁樣，你要去珠江新城翻工，即係我認為嗰個價錢啊，7000蚊啊，都係嗰句蝕你唔死，就係咁簡單啊。同埋一樣嘢，譬如你係特別你買咗之後，你係。自己住嘅，喂你租屋都要呢個價啦，係啊， 32萬啫喎，係啊，
32萬喺廣州喎，都叫廣州㗎啦嗰度。其實已經當㗎啦。尋風江嗰沙貝嗰個地鐵站啫嘛，行冇幾耐。分鐘上網嗰邊仲平啲啊！係啊，聽人講話啲水仲平過廣州啊！我唔知，咁我唔知啊，呢個冇。嗰度其實即係佢係又係廣州，又係屬於南海啊。係啊。咁啊，即係兩邊都有㗎嘛。係啊，兩邊啲好處都俾你佔晒。唉。你又可以七千蚊一方，你又比較近地鐵又有。喂，就算近地鐵3萬幾都唔算貴啊，係嘛？係啊，譬如你喺市中心呢啲咁舊啊，都要3幾萬啊。嗱，你呢啲咯，就呢啲啫嘛。你望住嗰個內環路邊嗰啲都3幾萬啊。係啊，呢啲都要3幾萬啊，呢啲咁舊都。點啊？你講啦。樓下有冇超市？呢啲係啊。又或者嗰種龍津路嗰啲清朝嗰啲屋又係。民國嗰啲屋。清末民初嗰啲啊。以前仲有做遊客睇下就好開心，哇！古蹟住啊，真係。唔係，唯一好處就買餸方便同埋近地鐵，老實啦呢個亦都。地鐵都有幾條。係啊，各有各嘅，所以都係呢種買樓都係即係睇你自己係啊，睇你自己選，同埋睇住自己個荷包。即係如果你話要我供幾百萬咁樣，哇喺市中心咁，我寧願買間30幾萬。爭幾遠啊！唉，剩翻嗰啲錢躺平擺住喺個銀行，躺平啦！如果有即係啊，躺到平晒啦，平晒啊！日開部車去邊度 wet 啦？係啊！啊，即係有咁多嘅，你都可以喺廣州躺到平晒啦。而且佢啱先我仲要送車位咧，啊，仲送車位啊！你老城區一個車位啊，越秀嘅車位啊，1200蚊一個月嘅，1300蚊一個月啊！